集同大家一齊由烏蛟騰出發上吊燈籠啊！教練今次仲有一件事係親身感受完之後話俾大家知，千祈唔好咁做噶，就係捐完血唔好去行山啊！今日呢條路線全長大約6.1公里，去片之前嚟個全民 LSSC 啊 ！like 我哋呢條片 ，share 我哋呢條片 ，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同埋 click 埋我哋嘅鐘仔啦 ！Let's go！ 今日嘅出發點都係烏蛟騰嚟過幾次，今日最唔同嘅地方咧就係兩邊馬路已經拉晒條，話如果違例泊車係會被拖走。咁所以你見到好似少咗好多車，其實唔係，係泊到周圍都係。咁今日我哋出發上嘅就係吊燈籠。因為沿途冇乜分岔路，咁經過九膽租向住上下苗田嘅方向一路行，而前面路口有個牌轉左，相信大家朋友都可以好熟悉㗎啦。咁沿途見到都相當多人啦，咁所以呢條路我相信嚟緊可能要疫症之後，等啲高峰期過咗先至會嚟。但係如果中意安全感、中意多人嘅朋友當郊遊嘅，咁呢啲時候就啱晒啦，因為周山都係人，前前後後都係人。希望一陣間轉上去吊燈籠比較少啲啦，唔會相信冇噶啦。嚟到呢一個路口，其實牌就寫得好清楚噶啦，左右兩條。咁我哋係跟住有兩個牌，三孖村、烏蛟騰同埋泥頭石個方向上少少，一路上去嘅。咁中間去到分叉口或者中間有啲特別嘅景，再同大家講啦。上咗嚟少少之後，其實前邊嘅偏左就見到吊燈籠噶啦。咁講翻。上過嚟幾次，第一次上嚟咧，應該30幾年前嘅時候，留翻一個好好嘅經驗。而呢個經驗咧，就令到我點解再要上多嚟一次、第二次、第三次、第四次之類啦嚇。咁嗰次就係約咗個朋友未上過吊燈籠，當年30幾年前。而之前一日去咗捐血，咁諗住捐完血自己後生啦，咁應該冇乜事啦。咁一路行呢一段都冇乜事嘅，但係一去到前邊直嗰個斜坡，如果大家見到嘅話，開始發覺暈暈地啦。咁呢個結果就要拖得好慢，停好多次啦。咁原來真係捐完血去做劇烈運動咧，第二日啦嚇，係真係有反應。咁當然唔係個個人係啦，我估就可能自己比較弱啲啦。咁可能有啲其他強啲嘅朋友冇呢個問題都唔出奇嘅。咁不過自己經過今次嗰次之後咧，咁就知道哦，有啲真係意外或者有啲可以預防到嘅嘢咧，就盡量喺計劃路線嘅時候，下次就知道如果真係捐完血咧，你就行啲平坦啲，就唔好行啲咁斜嘅。對於我自己嚟講，咁如果未試過嗰啲朋友，就真係唔好又去試下，會唔會有呢個後遺症啊？又會唔會有呢個問題啦？咁所以呢個經驗都係慢慢累積翻嚟嘅啫。嚟到呢度有個分岔路口，左邊有個牌，又係啦，告示及警告呢段路好艱辛啊之類嘅嘢啦。咁我相信好多朋友都見過噶啦。咁呢個自己衡量啦嚇。如果係初學者，又或者係冇行過崎嶇山路，着住平底波鞋嘅就唔建議上啦。嚟到呢個位有分岔路，左邊大家見到有絲帶，右邊大家見到又有絲帶，咁所以順絲帶引路嘅朋友嚟到呢度，咁你自己順邊條咧？咁所以點解成日都話，第一唔好留絲帶，第二絲帶幫你唔到，你淨係好彩嘅就行得啱，我就順方位，我就轉右邊呢條啦。咁所以就係話睇地形睇方位呢啲係基本嘢，咁仲拗話哦絲帶救命啊，絲帶可以幫到你啊？咁好彩嘅時候當然係啦，咁冇一個正統嘅行山課程係會教綁絲帶，教點樣跟絲帶引路嘅。嚟到呢度有疑似，呢度左邊一條，右邊一條，中間一條。咁中間一條，我就唔係因為佢綁住條絲帶，係因為稍為望下個方位，吊燈籠就係呢一個方向直上嘅。咁點解仲要諗要睇唔睇絲帶呢？上到嚟一個開揚啲嘅位，可以望翻對面嗰度最遠最高個就係仙姑峰啦。咁前面馬頭峰啊、赤馬頭啊，跟住雞仔洞啊、觀音洞啊、大洞啊，可能有啲次序數錯咗㗎嚇，因為實在太多名啦呢度。咁今日嘅天氣空氣質素麻麻地嘅啫。上到嚟呢個位剩翻好少嘅啫，見到前面嗰個頂就係啦，416米高嘅吊燈籠。好，
最後轉埋個彎，一路直上到去前面就係啦。最後幾步山頂已經有人啦，咁所以而家影住先啦，上到見到有人坐住條柱㗎啦已經。OK， 416米，可惜今日嘅印塘海好霧。其實一路望到深圳鹽田，一路過返去對面梧桐山，一陣間我哋會過嘅分歧托，再落返去底下，見到就係烏蛟騰村，再見晒八仙嶺，頭先都做過一次㗎啦，好朦啊今日。其實山同山就好似一塊塊積木咁樣，唔同嘅積木都可以砌出唔同嘅組合㗎。而我哋呢個大自然都係咁嘅喎，唔同嘅路線可以拼貼成為唔同嘅旅程，所以大家快啲學識地圖閱讀同埋山藝嘅技巧啦，好好玩㗎！開頂嘅時候有幾條路嘅，有兩條係落返泥頭石同三丫村，咁我哋去分歧托就向最左嘅呢邊。咁之前嗰兩條都落過3次啦，去梅子林。咁呢邊分歧托呢一邊咧都係第一次嘅啫，咁就試下呢條路點樣樣。咁呢邊條路就少啲人啦，因為個個都係落梅子林。等如果最初行過幾次都係落唔返梅子林，但係嗰邊係好斜嘅嗰邊條路，咁所以大家落嘅時候咧有心理準備啦。咁呢邊咧都開揚而清晰，有啲林咁樣啦。咁沿途一路都係望翻去深圳啊、鹽田港嗰邊嘅。咁今日嘅天色一邊係好藍，但係空氣質素都唔係幾好。影下分歧托呢一段嘅路況，都條路十分之清楚，同埋唔算密啊，直頭可以話係都好輕鬆行得。咁喺呢段路之間咧，亦都會見到今日星期六啦，吊燈籠就比較相對多少少人。咁倒翻轉頭揾分歧托嚟嘅人咧，就冇咁多嘅。咁睇到嘅就係話計劃路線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如果你雲吊燈籠落翻去上下苗田個方向咧，其實相當之斜。咁倒翻轉頭揾呢一邊上咧，雲分歧托上咧。咁條路就會要落翻去上下苗田方向，到雲呢一邊落嘅時候咧就冇咁斜啦，雲翻上下苗田，我哋而家呢個方向上，咁所以有陣時 plan 路嘅時候，除非你係去刻意試下自己落山技巧啊，試下嗰段路有幾斜啊，因為落上下苗田由吊燈籠落咧，嗰條路即係今日上嗰橛咧，中間係俾啲水侵蝕晒一條坑咁啊，同埋啲水沙黃泥咧都相當之跣，咁對落唔慣嘅朋友咧，可能會幾驚下嘅。咁而呢邊咧就比較多啲林，咁落呢邊冇咁斜。咁落梅子林啦，頭先講過啦，都係好斜。咁所以要有心理準備。好快見到前邊啦，嗰個山分歧托390，左邊就係烏蛟騰村啦。咁我哋而家上埋呢個分歧托，就會落翻去另外一邊，再落翻去烏蛟騰村。咁呢條路都而家呢個天色好嘅時候，唔係夏天咧就 OK。如果夏天因為上邊冇遮陰啊，
咁而啲林兩邊咧可能會焗到會有啲熱氣一路攻出嚟，咁所以亦都要留意呢一點。上到嚟咧，空地應該就係390分期托啦，因為前面冇再高嘅地方。而望翻落去，成田上下苗田而家最熱門嘅山徑，咁同埋對面今早都講過噶啦，碼頭峰啊、赤碼頭啊，成條出黃竹角咀或者環湖嗰條路線。頭先吊燈籠最高個位啦，過嚟嗰邊背江啦，而家所以睇得唔係好清楚啦。其實就係講緊呢一度，嚟到呢個位左右好明顯有兩條分岔路，左邊落翻去直落烏蛟騰，咁我哋今次會去翻亞媽忽嗰邊嘅方向先兜翻去烏蛟騰，咁我哋會去到嗰個位呢，就作為去翻大路，就作為今次旅程嘅終結㗎啦。好，雖然呢啲林就好似冇乜嘢睇，咁但係都可以又分享少少關於過林啊。咁有陣時呢，有啲人中意話爆林，但係其實留意嘅就係話有啲林呢，你爭20-30米呢，你可能就算1個鐘都未必過到。咁所以我盡量建議睇翻條路，就唔好夾硬爆林。自己以前都好中意話，喂，爭少少殺過去啦，咁點都過到嘅。咁但係而家都唔係啦，回頭是岸，退一步海闊天空。咁其實呢啲都唔係一啲壞事嚟嘅。咁所以你見到呢一啲咁清楚嘅路呢，基本上就唔會話喂要爆林。咁如果你要爆林呢，不如就退翻後，再睇翻清楚個 Apps， 等一等個 GPS 有陣時遲緩咗，唔出奇嘅喺啲林入邊，等一等或者行幾步，咁嗰個 GPS 嘅信號呢就會慢慢顯現翻出嚟啦。咁去到嗰陣時呢，你就會知道，哦，原來跟翻個方位啊，跟翻啲地形啊，咁就好容易揾翻自己個位置，再配合埋個 GPS 就會好準確噶啦。好，出到嚟前一度右邊就係雲荔枝窩分水坳嗰度行翻上嚟噶啦，呢條大路啦。我哋而家左邊行，咁呢條應該係烏蛟騰郊遊徑，咁所以假期都開始越嚟越多人啦。咁講到呢度呢，今日嘅旅程都接近尾聲啦。一陣間去到個路口呢，咁朋友可以選擇左轉翻落去烏蛟騰，咁亦都可以右選擇繼續經烏蛟騰郊遊徑落翻去降下坳燒烤場，咁又或者再繼續去呢個鞋尾嶺啊、降龍嶺啊、五土嶺啊，一路出翻去鹿頸嗰邊嘅，咁都係一路提供緊不同嘅積木俾大家砌緊啦。咁嫌呢條短嘅，咁就砌埋之前有邊幾條，無論你係由碼頭峰過嚟啊，無論你係由鬼手啊，咁雖然荔枝窩未拍片，咁但係大家都相當熟悉噶啦。亦都因為疫症期間呢度人頭湧湧，咁所以亦都冇打算短時間之內拍過幾條村。雖然嗰幾條村帶隊嘅時候停過好多次，都喺嗰度露營。以前係一塊廢田嚟嘅，30零年前，咁我亦都有啲經歷可以同大家分享嘅。咁多謝大家繼續支持住呢個頻道啦。咁我哋亦都繼續喺每條片之中會滲透住一啲計劃路線啦、安全意識啊，點樣可以行完之後會盡快可以去翻一啲公共交通工具嘅點，而係方便走，就唔需要話去到翻轉頭，又或者臨尾好斜嘅路。好多謝大家，唔好意思提埋呢個路口先。咁呢度寫得好清楚噶啦，呢度個路牌烏蛟騰半個鐘行到落去。頭先我哋講咗啦，荔枝窩嘅方向。咁呢度一路落就係啦，一條路唔會錯噶啦。咁只不過有啲石板路一路落出翻條村，咁就係小巴總站綠巴。咁呢一邊就係烏蛟騰郊遊徑啦。咁就上去降下坳，頭先所講嗰度啦。好，再次多謝大家繼續支持、訂閱、分享我哋嘅頻道，推廣呢個無痕山林。大家如果落烏蛟騰嘅，記住係轉左。多謝。爛到值3.5粒星嘅吊燈籠，官方預測2個鐘頭就完成啦。不過如果天氣好熱，又要影下相啊、休息下嘅話呢，可能就要4至5個鐘噶啦。如果你要出發嘅話，記得要留意我哋嘅小錦囊啊。第一，雷暴警告，3號風球以上就唔應該上山啦。第二，要留意天氣噶。第三，應該要根據你嘅能力而作出合適嘅路線選擇噶。第四，應該要有朋友仔隨行噶。第五，應該要有合適嘅行山裝備噶。第六，好重要噶，一定要帶足夠嘅食水啊。
第七，唔好留低垃圾同埋任何人為嘅標記，係包括我哋成日都見到嘅絲帶㗎。最後係希望大家上山之前可以熟悉無痕山林嘅守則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，又或者仲想跟住我哋走上不同嘅山嘅話呢，記得要幫手 click 下而家你見到嘅 logo 啦。千祈唔好睇少你哋每一個舉動啊，因為你哋每一個舉動就係我哋最大嘅支持啦。下個山頭見。